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Husaki 兔兔，而家人在白浪咖啡城堡第2館啊。咁啊，今日先朝頭早就去咗羅東轉運站，就去接咗表姐同表姐夫，佢哋而家喺度影緊相。咁老公喺呢邊影緊相。咁我哋而家準備去白浪咖啡城堡裏邊就食個遲來嘅早午餐啊。Happy, happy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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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appy. 我應該係要幫佢追住佢嚟拍會好啲咯。跟住而家會跑，而家會跑，真係後面跑。你唔夠鐘啊！頭先喺白浪咖啡城堡2館咁啊，食完個早午餐，表姐佢哋食早午餐，我哋入午餐。而家就落咗1館咁啊，因為1館有呢個風車打卡點，咁啊而家喺度影緊相，佢哋仲喺度拍緊。老公就去咗泊咗架車，因為太熱啊，曬太陽。而家正午1點幾，因為陽光好好噶嘛，呢啲風景都好正，可以俾大家睇下。陣間咧就去呢個宜蘭嗰個傳藝藝術中心嗰邊行啊，因為佢哋未去過嘛。喺度賣茶具啊，都係啲手作茶具，沖茶噶嘛，間就係賣茶具，佢全部都係嗰啲自己手作，佢係好多係有傳統工藝嗰啲 style 喺度，因為佢都係主打傳統工藝，啲台灣傳統。佢嗰度有賣冷泡茶咧，連埋個樽一齊，喺循環再用玻璃樽，咁又唔係貴喎，百五蚊，要成日要買碗，都係好專業嘢。買！就在旁邊，買！OK， 1、2、3，茶莊。假紋身啊！做咩啊？你想睇啊？細嘅紅牌。哦，我都航拍緊㗎，我都航拍緊我哋㗎。係咩？係航拍嘛，高難度㗎，舉好耐隻手。都幾靚做魚啊！今日真係曬到你窿啊！你幫表姐佢哋先，即係整梳維修緊嗰啲位置。哦，咁佢入得嘅，入得去外邊整維修緊，有維修。佢要 keep 住啊嘛，因為即係咁樣聽落。你想點啊？未諗到。佢構圖中。咁你已經拍到你要嘅嘢未啊？唔知㗎。可以蓋章章，然後沒有字哦。西皮呼嚕，西皮福路，就變廣東話咧就怪怪的噶啦。西皮和呼嚕。你喺度做咩啊？呢位小姐喺度做咩啊？練字，雙手練字。少咗3個人，加埋我4個人都做緊唔同嘅嘢喺度，同一個空間，好好笑。我跟住你後邊影你先。星轉泰加一和全皮接南山。怎麼隔壁？什麼意思？表姐他們呢？你在外面拍吧，我拍完這個可以了。好貴，什麼東西？幫我影啊！我幫你影緊啊！
大表姐係咩嚟先？哎，龍太子哦，可愛版。到你啦，到你啊！唔係喎，而家抽緊獎。哎，可以入去睇喎，呢個有台灣 LV 啊，呢個咩啊？呢個咯，台灣 LV 佢哋係叫呢個嘛，就係台灣 LV 咯，呢個就台灣 LV，係咪咧？我都唔知啊。好靚喎呢樣，而家張相啦。係啊。中意我嘅影片就記得訂閱、按讚、分享、開通知，追蹤埋我個 Facebook 同 Instagram。我哋下條片見，多謝觀看，拜拜。